好，各位大家好，我係 Ron 啊。今日咧想同大家睇一條2025年啦 DSE 嘅38題。如果中意呢條片咧，咁記住即係 subscribe 啦，同埋 like 啦。另外咧暑期課程咧已經上咗架啦，可以去遵理嘅官方網站睇一睇。好，咁我哋即係事不宜遲，睇一睇呢條問題先。咁呢條問題咧就個答對率比較低少少嘅，就25% 啦。咁佢就話咧一個經濟體咧就有個即係財政赤字啦，fiscal deficit 啦，同埋一個即係 trade deficit 貿易赤字嘅。咁佢就想同時就即係邊個可能啦？咁可能啫就消除咗兩個即係赤字嘅。咁首先咧嗰個 fiscal deficit 咧，即係話咧嗰個即係稅扣翻個支出咧，就應該係負數嘅，即係個稅收應該係細過個支出。如果你想係 eliminate 嘅話咧，即係應該我哋希望個目標咧就係呢個即係 fiscal balance 啦，個財政差額咧就應該係做翻大啲嘅。咁所以我哋一陣目標個 T 減 G 應該係要增加啦。個貿易赤字咧就應該都係一樣道理啦。你個出口減進口咧就應該係負數啦，係嘛？咁你個目標咧就係個出口減進口咧個數值咧就要升翻嘅，就有機會就可以消除翻個赤字啦。咁如果佢係即係去翻等於零嘅時間，咁好啦。咁呢度有三個選項啦。咁我哋睇咗一先嗱，一咧就話即係徵收關稅嘅嗱。咁呢個咧就比較多同學就冇乜大問題嘅，因為即係咁本身你係冇關稅，咁你收一個關稅嘅話咧，咁當然個稅收就增加啦。咁你個稅收增加嘅話咧，你個 T 減 G 嗰個 T 咧就升咗嘅話咧，咁應該就我哋嗰個第一個目標就得嘅嗱。咁不如咁啦，財政赤字我叫目標1啦，貿易赤字嗰個我哋想消除咧，我叫目標2啦。咁呢一個即係 T 減 G 可以升嘅話咧，咁應該嗰個1咧就可以做到嘅。咁另外咧就嗰個即係貿易赤字又得唔得咧？嗱，因為咧你對進口物品咧，即係啲 imported goods 咧收稅嘅話咧，加咗個稅咧，應該啲進口貨物咧個 price of 個 import 啦，咁應該係貴咗嘅，係嘛？咁你嗰個進口貨品嘅價貴咗咧，咁自然嗰個進口咧就少咗。咁你個 x 減 m 嗰個 m 嘅部分咧，咁呢個跌啦，係嘛？咁你減一個細啲嘅數咧，呢個數咪大啲咯，係嘛？咁所以咧，其實應該係都會令個 x 減 m 增加咧。咁呢兩個應該都冇太大問題嘅，係嘛？咁所以咧1嗰個應該剔咗啦。咁至於嗰個2咧，就睇翻個即係考評報告咧，呢個都多同學揀到嘅。不過我哋都即係做下啦，係嘛？即係提高個稅率啦，係嘛？咁你個稅率係薪俸稅稅率提高嘅話咧，咁你嗰個叫做即係 T 減 G 嗰個部分咧，就個 T 咧就即係會增加啦，係嘛？咁另外咧嗰個稅收即係增加嘅時候咧，咁你諗下啦，你個可用收入或者叫除稅後收入，即係個 disposable income 應該跌啦，因為即係徵咗個入息稅啊嘛，係嘛？咁個 YD 跌咧就嗰個即係AD 跌啦，係嘛？咁你個或者咁樣啦，個 C 跌啦，係嘛？我哋唔好跳咁快，個 C 跌啦，係嘛？嗱，咁嗰個 C 跌咧，其實呢個位置咧就佢個消費咧有一部分咧，其實應該係買進口嘅貨物嘅，因為你個買貨物咧就有一部分咧就唔係買本地嘢嘅，就買進口嘢。咁所以你個消費咧有一部分買進口嘅部分應該都會少咗，除咗本地嘅貨物買少咗，係嘛？咁所以咧其實呢個咧應該係進口買少咗喎，係嘛？你想像下，咁你即係收入少咗啦，咁你應該買少咗啲淘寶啦，去少咗旅行啦，係嘛？買少咗 Amazon 啦。咁所以呢個部分咧嗰個 x 減 m 咧嗰個叫做即係 m 咧，其實咧佢就會跌咗啦，係嘛？咁一樣減一個細啲嘅數咧，呢個數就大啲，係嘛？咁所以咧就應該兩個 objective 都做到嘅，咁所以2咧應該又剔咗嘅，係嘛？即係增加個 salary tax rate。就最後嗰個咧就有個 devaluate 個 currency against 個 major trading partners 啦，係嘛？對個貿易伙伴個官方貨幣貶值。其實呢一個咧就大家咧可以做下 past paper。其實呢個2021年咧都有一個幾似嘅，咁你可以翻嚟望下，即係有機會都會再拍啦。呢一個咧就係多同學揀唔到嘅。咁首先咧就對個貿易伙伴個官方貶值，即係你 devaluate 嘅話咧，咁其實另一方面咧，亦即係可以理解成人哋個貨幣嘅升值嘅。即係我舉個例子啦，譬如你嗰個港元咧，即係1港元當係對即係20個 yen 啦，係嘛？即係日元啦，係嘛？咁譬如我哋依家由
即係1港元對即係20個 yen， 咁我哋就即係對個貿易伙伴即係官方貶值啦。咁譬如變咗係對15個 yen 啦，係嘛？即係舉個例子啫。咁你用 yen 計算咧，就換到幾多港紙咧？嗱，本身1除20咧，就人哋就1個 yen 可以換到即係5000港紙啦，係嘛？咁你依家咧就將嗰個1除15咧除翻過去咧，應該係0.067個 yen 啊。咁你會發現咧嗰個即係 sorry 呢度應該係 yen 對港紙啊，OK， 唔係港紙對人，1個 yen 咧就係對呢個0.067個港紙。咁所以咧就應該即係日元咧對港紙就會係即係升值啦 ，appreciate 啦。就如果你係即係反翻轉嘅話，係嘛？咁嗱，如果係咁嘅話咧，我哋就會發生咩事咧？就我哋出口嘅貨物咧，即係人哋嘅貨幣係升值噶嘛。咁買我哋啲嘢應該係買平咗。如果你去旅行，即係你體驗過嘅話咧，咁即係我哋嘅出口咧，應該個價咧就會係跌咗嚇，因為人哋升值啊嘛，咁我哋啲嘢咪買平咗咯。咁個出口平咗咧，我哋個出口係咪應該多咗先係嘛？咁個出口多咗咧，嗰個即係呢一度即係 by the way啊，即係準確啲講咧，就係即係我咁樣寫啦，就用即係人哋嘅貨幣計啦，譬如日元計算啦，我當係用日元啦嚇，用日元計算。即係英文嘅同學咧就係即係 in terms of 個 trading partner 個 currency 啦，係嘛？咁你個出口個價平咗咧，個出口係多咗。咁如果個出口係多咗咧，嗰個即係我哋不如做咗2嗰個先啦，因為呢度已經睇緊個出口啦，係嘛？個 x 減 m 咧就應該個 x 係增加嘅，係嘛？咁你個出口自然就會即係多咗嘅話，呢個貿易差額個 trade balance 係咪應該大咗？咁所以應該2嗰個係做到嘅。咁當然啦，你都可以用我哋嘅貨幣計算嘅，因為我哋用即係本地嘅貨幣計咧，我哋係貶值㗎嘛。咁買譬如我哋啲貿易伙伴嘅東西，譬如你去當我哋貶值，咁你去日本買嘢應該係買貴咗啦，或者我哋進口啲日本嘅貨物應該係貴咗。咁所以咧嗰個用我哋即係個貨幣計咧，譬如呢度係用港元計算啦，係嘛？即係英文同學就係 in terms of 個 HKD 嘅話咧，呢度應該係買日本嘢係買貴咗喎。咁變相咧，我哋個進口應該係減少啦，係嘛？我哋個進口減少咧，呢度個 M 咧就跌。係嘛？咁減一個細啲嘅數，呢個就大咗咯，係嘛？咁所以 turn 收你個 x 減 m 咧就一定係增加啦，係嘛？好啦，咁即係嗰個貿易赤字嗰度，咁應該可以揀啦，係嘛？咁你個 x 減 m 增加啊嘛，係嘛？咁即係個2冇問題嘅，係嘛？咁呢個我哋即係嗰個 objective 2咧應該係做到。咁但係咧就好多同學冇揀到咧，佢就覺得唔應該唔影響個即係財政赤字啦，係嘛？因為咁你冇喐過水啊嘛。其實就唔係嘅，因為咧你呢一度咧嗰個即係淨出口個 net export 增加噶嘛，個 x 減 m 增加，咁你個 nx 增加咧，其實個 ad 就會升嘅喎，係嘛？ad 就升，咁你個 ad 升咧，個 y 就增加嘅喎，係嘛？即係我假設大家即係應該啲 adas 即係啲基本功應該得啩，係嘛？即係譬如你呢個係個 adas model 嚟嘅，係嘛？你個總需求總供應模型，咁你個 ad 增加咧，你呢度個即係睇翻個交點啫，咁呢度個 aggregate output 個總產出係咪應該升啊？嗱，咁個總產出升關個稅收咩事咧？嗱，呢一個部分咧就係啲同 ADAS 弱少少咧，咁就唔知就仲有得推嘅。嗱，呢一個咧個 Y 咧就係個 aggregate output 啊嘛，咁就呢個睇下你 GDP 啊熟唔熟啦。我係咁依開下個筆記啦，係嘛？咁咧你 GDP 應該學過咧，就係你做咗啲貨物服務咧，就應該俾啲住戶買咗咧，就用個支出就使咗。咁啊支出使咗咧，就會成為廠商嘅收入啦，係嘛？咁呢個即係你個 circular flow 個流程圖啫。咁佢收到個錢咧，就即係應該會出翻糧俾啲生產要素啦，係嘛？咁你譬如你做多啲貨物服務嘅，咁你咪即係出糧出多啲咯。咁所以咧因為咧我哋學過咧，就個支出變為個收益，個收益咧又會出翻糧俾啲生產要素服務咧，即係譬如你攞去交租啦，係嘛？咁你去請工人啦，係嘛？或者個老闆都會分翻啲利潤啦。咁所以咧，你做嘅貨物服務越多咧，咁使咗嘅支出就多咗啦嚇，做咗啲交易，咁收翻嘅收益多啲咧，咁呢度收翻嘅要素收入咧都會增加。呢個就係我哋學嗰個叫做即係 income approach 啊嘛，嗰個叫做即係收入計算法啊嘛，係嘛？咁所以咧呢一度咧嗰個即係產出做多咗嘅話咧，其實嗰個我哋成日都話個國民收入咧都會增加，即係呢個咧個 Y 咧我哋平時都可以叫做 real income 噶嘛，係嘛？即係呢個咧係嗰個國家嘅。即係啲國民收入咧，其實都會
即係上升嘅，即係好合理啫，係嘛？你想象下，你產出做多咗，咁你產出做多啲，咁賣多啲貨物嘅，咁你嗰啲廠商嘅利潤多咗，唔會多咗利得稅啦，係嘛？咁又或者咧，你即係啲產出做多啲，咁啲人即係譬如佢翻工個工時可能長啲嘅，咁個就業啊多啲嘅話，咁嗰個薪俸稅嗰啲係咪應該都會多啲？咁所以咧嗰個稅收咧，佢一定就會增加嘅。好，咁呢度個稅收增加咧，其實你呢個 T 減 G 呢個部分咧，係咪應該都升嘅？係嘛？咁所以點解話咧呢度咧嗰個叫做即係個目標一咧，應該都係可以 achieve 到嘅，係嘛？咁啊，所以點解咧呢個咧其實3咧佢都會係個答案嚟嘅。嗱呢一度咧就可以再講多即係少少嘅嗱，因為咧上邊嗰個部分咧，其實佢呢條題目咧就即係佢用個字啊保守少少啦，就即係可能啦，係嘛就未嘅嚇。咁其實咧2嗰個咧就有啲同學咧，其實就我想講多少少咧，佢可能咧就唔係好知咧就嗰個稅嗰個加薪俸稅咧，其實個 T 減 G 咧就未必升嘅。不過佢今次個題目用可能嘅話，咁你當然就即係當個 T 減 G 升啦。但係其實個 T 減 G 咧呢個稅收減支出咧，點解話佢唔一定升咧？其實就用翻啱啱嗰個道理嘅啫。你嗰個即係C 咧呢度咪跌咗嘅，見唔見到呢度個 consumption 咪跌嘅，係嘛？你個消費跌嘅話咧，咁你個 AD 咧其實會跌噶嘛，係嘛？咁你個 Y 咪會跌嘅。咁啱啱講咗啦 ，Y 就係個 aggregate output 產出，亦都係一個國家嘅國民收入啊嘛，係嘛？產出就係 GDP 又叫國民收入噶嘛，係嘛？咁所以呢度咧其實嗰個稅收都可以下降嘅喎。咁所以咧呢度咧其實咧就會有2個效果嘅。咁所以其實就即係佢個fiscal balance 個財政差額咧就有機會跌嘅，咁啊所以個赤字其實有機會大咗咯。不過佢係可能啫嘛，係嘛？咁所以我哋一般就即係揀就應該冇問題啦，因為個 T 減 G 可能升嘅，係嘛？咁所以呢度咧就應該3個都係得嘅，咁啊即係留意下個 D 啦。咁如果你唔係好熟嘅話，呢啲啊即係當然抄翻落個簿啦。咁我哋都睇下咧，就個考評報告佢即係有啲咩部分其實係。即係啲同學做錯咗啊！咁啊呢條題目就即係好少同學揀到啦嚇。咁另外咧，佢亦都講到咧係值得留意就係嗰個即係2、3個選項啦。咁其實呢度啱啱都講咗啦，你個可支配收入下降咧，咁你個消費有一部分係買進口啦。咁好似啱啱講過，所以個進口跌咧，嗰個貿易赤字又可能消除咗啦。喺英文上邊啦，係嘛？就嗰個即係 import 跌啦，係個 trade deficit 可能 eliminate 啦。咁同埋咧下邊嗰個3咧就即係我哋亦都啱啱咪分析咗啦嚇，出口增加咧，其實就個即係叫做 GDP 啦嚇，或者我哋個產出增加咧，其實個國民收入咪升咯。咁所以個稅收就應該從嗰個即係入息稅啊，即係啲薪俸稅嗰啲咧啊，譬如係咁啊會增加啦。咁所以就可能就消除個赤字啦。咁所以呢度咧就應該比較多同學就唔識個3，咁大家可以留意下啦。OK，好，今日講到呢度先，咁啊下條片我哋再繼續。